Hello，大家好，歡迎各位觀眾翻嚟我嘅 channel。一年容易又過去啦，話咁快又嚟到2025年嘅年尾咯喎。嚟到年尾咧，又點可以唔同大家分享下我今年究竟用嗰啲乜嘢覺得好正啦？我會成日用啦，或者好推介俾各位觀眾打響頭炮咧，就不如嚟個年度最愛嘅化妝品先啦。之後咧，如無意外都會有年度最愛嘅護膚品。今日要介紹嘅化妝品都比較多㗎，咁我哋一時不宜遲，即刻開始啦。首先就由底妝類嘅 product 開始同大家分享啦。今年我用過最好用而我又成日用嘅咧，就係我手上面呢支嚟自 Clé de Peau 嘅 Makeup Base 啦。呢支 product 其實都算係佢哋嘅明星產品之一啊。如果大家有上網睇開咧，都好多人分享過佢嘅好評啦，覺得佢好好用。而我用落之後咧，都終於明白點解咁多人會中意佢啦。呢支 Makeup Base 咧入邊已經有防曬㗎啦，佢有 SPF 25 PA 兩個加嘅。以防曬係數嚟講咧，其實佢唔算高㗎。咁但係好似而家冬天啊，或者平時如果普通返工嘅話咧，咁我都係就咁搽佢就唔會 on top 加防曬㗎啦。而擠出嚟咧，佢都係一個比較有存在感嘅 makeup base 嚟㗎。老實講，呢一個就絕對唔係一個清爽嘅 makeup base 嚟㗎。咁但係好似我自己身上面咧，我係一個混合偏乾嘅皮膚啦。但我用佢咧，我覺得個質地就好適合我啦。我係一年四季，無論夏天啦、冬天咧都用到佢嘅。只要我之前嘅護膚品咧做翻少少調節咧，咁我覺得呢一支 base 係一年四季都用到嘅 makeup base 嚟㗎。而推開咗之後，大家會見到佢嘅修飾皮膚啊、修飾毛孔嘅功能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㗎，可以做到一個均勻膚色嘅效果。所以呢支 base 我對於佢嘅質地啦、修飾皮膚瑕疵嘅功能咧，都係非常之滿意㗎。呢支 base 我用落咧都係好中意，亦都明白點解佢會係 Clé de Peau 嘅明星產品。之後粉底方面咧，都想推介佢嘅朋友就係呢一支啦。呢一支同樣都係嚟自 Clé de Peau 嘅粉底液。我對呢支粉底咧都係愛不釋手㗎。我覺得佢兩個加埋用咧，個底妝真係超級靚。首先擠少少俾大家睇下個質地先。大家會見到佢嘅質地咧係非常之滑啦，遮瑕度咧都算係中高㗎啦。而我點解咁中意佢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上咗面之後，無論你嘅皮膚嗰個狀態係好啦，或者唔好都好咧，用咗佢咧嗰日嘅皮膚咧都一定變得好靚，妝感係會變得好細緻啦，毛孔即刻收細晒啦，而做到一個好高級、好精緻嘅底妝效果。所以呢個底妝 combo 咧係真係我今年嘅最愛啊！如果大家未試過 Clé de Peau 嘅底妝產品咧，超級推介大家由呢兩支試起。用完包保你會好中意。而我今年上粉底咧，就一定會搭配呢個嚟自 Solon 嘅化妝海綿啦。Solon 係一個台灣嘅開架牌子啦，佢嘅產品價錢係非常相宜啦，但質素係非常之高㗎。而佢哋呢個牌子入邊咁多嘢咧，我最愛嘅就係呢一個粉撲啦。我覺得佢呢個粉撲咧，首先佢嘅材質係做得非常之好啦，大家會見到佢嘅厚度咧係有翻咁上下，同埋佢咧係超級有彈力，超級凍。而用佢上底妝嗰陣，首先佢呢個質地咧唔會吸走你太多 product， 再加上用佢上底妝咧，係真係拍幾下咧，你個底妝已經係會變得好均勻，係唔需要用多餘嘅氣力同埋時間，已經可以打造到一個好靚嘅底妝。所以呢一個我覺得係平靚正之選啊，係無論價錢上啦、質素上啦、方便程度啦，都係冇得頂啊！呢款係真係冇介紹錯，極度好用。嚟到遮瑕膏嘅部分咧，今年就有呢幾樣想推介俾大家啦。首先分享咗眼底遮瑕先，我今年嘅眼底遮瑕咧，超級中意用呢個嚟自韓國嘅開架牌子。打開咗之後，大家會見到佢係一個三色嘅遮瑕膏。咁多個顏色入邊咧，我最中意就係用上面呢一個帶有少少橙橙地偏三文魚色。佢呢個顏色咧喺我嘅黑眼圈上面咧係遮得非常之好啦，同埋佢嘅質地咧摸落去都係好濕潤，而搽出嚟咧都係非常之滑。再加上佢係非常之容易推開啦，係唔會搽上去已經 set 死咗一撇，你推極都推唔開。同埋用喺眼底咧，佢係真係可以做到一個好滋潤啦、唔顯眼紋嘅效果。所以呢一個遮瑕膏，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合用喺眼底。而平時用完呢個三文魚色打底之後咧，我就會搭配呢個 Hourglass 嘅遮瑕液。呢一支 Hourglass 嘅遮瑕液咧，又係超級正。我總共係買咗兩個色號，一個係我嚟做眼部打底，一個係我嚟做面部嘅打底。首先俾大家睇下佢嘅質地，佢個質地咧又係做得超級之滑，同埋又係極度容易推開，亦都唔算係好乾。同埋呢一支遮瑕膏嘅遮瑕力咧係真係超級勁，佢係做到一個
高度嘅遮瑕，同時唔顯乾啦。大家睇下搽咗佢之後，手上面嗰啲血管好似消失咗咁啊！所以呢一個遮瑕膏，我覺得佢係質地上啦，同埋遮瑕能力咧都做到100分啦。而今年我上遮瑕膏嘅好朋友咧，就有 Hourglass 嘅呢一支遮瑕掃啦。呢支遮瑕掃咧，首先佢係有翻咁上下重量，而佢嘅毛質咧亦都係非常之滑，搽上面、搽上眼咧都唔會有吉肉。而佢嘅頭咧就係做咗一個咁樣斜斜地平頭嘅設計，變咗攞遮瑕膏嘅時候咧，用喺眼底呢啲位啊、法令紋或者暗瘡印咧，佢可以做到好精準咁上到遮瑕個部位之餘咧，亦都冇掃痕啦，亦都可以好快速幫大家推開啲遮瑕膏，但係又唔會削弱佢嘅遮瑕能力。所以呢支遮瑕掃雖然係真係貴少少，但我覺得佢係物有所值。用咗佢之後，我遮瑕嘅速度啦同埋效果咧都係有提升㗎。嚟到底妝類別最後一個好物推介咧，就有碎粉啦。碎粉咧今年最愛咧就係呢一盒 Givenchy 嘅碎粉啦。我手上面呢一個係0號色，而裏邊咧係一個4色嘅碎粉嚟嘅。我呢盒碎粉咧入邊係有一個淺紫色、一個深紫色同埋2個白底色嘅碎粉。而我中意佢嘅原因，除咗係因為佢可以做到提亮嘅功效之外咧，我覺得佢嘅粉質咧係做得超級幼細。我咁樣喺度掟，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佢已經有啲好幼細嘅粉飛出嚟，咁樣可能大家會睇到佢啲粉都係偏細嘅。雖然佢係一個有控油能力嘅碎粉啦，但係我覺得佢嘅控油效果咧唔會太 over，亦都唔會抽乾我皮膚底層嘅水分。就算用咗幾個鐘之後咧，塊面唔會有越嚟越乾啦、越嚟越掹緊嘅感覺。所以我覺得佢嘅粉質啦、控油能力啦都係超班啊！再加上呢個顏色我又好中意啦，做到提亮嘅效果。我係由夏天用到而家冬天咧都繼續用緊佢，所以呢一個又係一個1年4季喺我身上都用到嘅 product 嚟㗎。分享完底妝類別之後咧，就到修容同埋 highlighter 嘅部分啦。今年嘅 shading 咧，我主要都係用呢兩個我覺得都係好正㗎。分享咗粉狀嘅 shading， 我手上面呢盒係嚟自一個台灣品牌嘅 Himi 嘅修容盤啊，打開俾大家睇下，係 hit 晒 pan 㗎啦。大家睇唔睇到我對佢嘅愛咧？我平時嘅用法咧係會將呢兩個比較淺色嘅溝埋，打喺顴骨呢啲位。而呢兩個比較深色嘅咧，就打喺 jawline 嘅位。而我中意呢盒修容嘅原因咧，首先因為佢價錢好親民啦，我喺台灣買到佢㗎，我印象中佢係幾十蚊。而其次就係雖然佢係一個開價品牌啦，但係佢嘅粉咧，我覺得都做得幾幼細㗎，同埋用手上面咧，佢都唔會有一笪一笪嘅效果，都係好容易推得開啦。我覺得喺日常生活使用佢咧，佢唔會令你嘅修容太過浮誇啦，但係又有少少效果睇到，咁所以係好適合平時返工使用。所以今年全年咧，我基本上大部分時間咧都係用呢個粉狀嘅 shading。如果平時我追求快啊，趕住返工咧，咁我就會用呢個粉狀嘅 shading。而如果嗰日我係比較有多少少時間啊，或者放假嘅話咧，咁我就會中意用呢個膏狀嘅 shading。我手上面呢支係嚟自 Sephora 嘅自家品牌，佢嘅顏色係一個比較偏灰嘅顏色。我覺得呢個色咧係非常之適合我哋黃皮膚嘅人，再加上佢嘅膏體咧係做得超級滑同埋好濕潤。喺香港嘅 Sephora 買到嘅膏狀 shading 入邊咧，大家會諗起 Fenty Beauty 嘅 Amber 啦，或者 Rare Beauty 喎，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㗎。佢價錢比頭先嗰兩支平，亦都係一支非常之高質嘅膏狀 shading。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試下膏狀嘅 shading 咧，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又平又好嘅選擇。嚟到鼻影嘅部分啦，我今年1年365日都係用佢，就係嚟自 MAC 嘅大名鼎鼎嘅 Omega 啦。其實呢一粒係嚟自 MAC 嘅單色眼影嚟㗎，咁但係佢呢一個顏色係非常之適合我哋愛嚟做鼻影㗎。首先佢嘅顏色咧，我覺得都算係偏灰啦，亦都唔會帶紅㗎，所以用佢嚟做鼻影咧係可以做到一個又自然啦，但係又有效果睇到嘅鼻影。再加上咁樣一粒細細粒，平時攞去旅行啊或者攞出去化妝咧都係超級方便。而佢亦都非常之 blendable 啦，基本上揾個掃兩下咧已經有一個好立體嘅鼻影啦。所以呢一個咧係我嘅長年最愛，我已經用咗好多年㗎啦。之後到 highlighter 嘅部分咧，今年都有一個想介紹俾大家，就係嚟自呢個日本嘅開架品牌叫 Anamore 呢個牌子嘅 highlighter 啦。呢個 highlighter 咧都係呢個牌子嘅其中一個王牌產品嚟嘅，而佢有兩隻色嘅，我就買咗呢個2號色，係一個比較偏粉紅色嘅光影。哇！買完之後我真係好中意用佢啊！透過鏡頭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佢係粉質有幾咁幼細啦？望落去咧，佢好似係一個膏狀啦，但係摸落去咧，其實佢係一個粉狀嚟㗎，而搽出嚟佢都好靚㗎喎。
大家見唔見到佢嘅 bling bling 效果咧？係低調得嚟，但係都係非常之有睇頭。呢一個 highlighter 搽出嚟嘅效果咧，就唔會好似 Rare Beauty 嗰啲哇好誇張啦。佢行一個比較幼滑啦、比較低調嘅路線，咁但係咧佢都係有效果睇到嘅，所以我覺得比較適合大家日常返工啦、日常生活使用。再加上用佢上面咧係做到一個好溶膚嘅效果啦，亦都唔會顯毛孔。呢個 highlighter 咧，我覺得係又平又高質，推介大家去買。去到眼眉嘅部分咧，我今年長期用嘅咧都係呢個組合。首先分享咗呢個組合先，呢個係嚟自 Kate 嘅3色眉粉。基本上大家有化開妝嘅咧，都係一定有用過啦，或者有見過、有聽過呢個牌子㗎啦。佢哋嘅眉粉我覺得就正正常常，不過不失啦。你話好好用又唔係，唔好用又唔係。咁但係我覺得佢係一個性價比之選，又平又對得住佢嘅質素。主要咧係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我會搭配呢個眉粉嚟用嘅呢一支掃。呢支掃係嚟自一個日本嘅牌子叫做 Fumi 嘅一個眉粉掃啊。呢一支掃咧係真係絕對建議大家要 cap 圖去買啊！我係喺日本嗰度買到佢翻嚟嘅，我都唔 sure 香港有冇得買。但係呢一個眉粉掃咧，係真係我呢啲唔識畫眉嘅人嘅救星啊！大家會見到佢個頭咧係咁樣斜斜地啦，係非常之適合去畫眉之餘咧，佢係一個比較有厚度嘅眉粉掃啊，變咗平時咧我咁樣攞咗啲眉粉之後咧，好容易咁樣一筆就已經可以畫到喺條眉度，而佢呢個粗度咧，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容易控制啦。我基本上咁樣一握落去咧，已經係我條眉嘅粗度嚟㗎啦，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啦，又係一個手殘唔識畫眉必須要擁有嘅一支掃。而平時畫完眉之後咧，我都會習慣用眉 gel 染一染翻啲顏色，因為始終我有染頭髮啦，咁所以想個顏色比較統一啲之餘咧，亦都會用眉 gel 去掃一掃翻個眉形。而我用咗好多年嘅眉 gel 咧，就係嚟自呢個日本牌子嘅 Hair Free Rotation。呢個系列嘅眉 gel 係有超級咁多顏色㗎。我手上面呢一個係一個9號色，係一個都比較淺色但係金金地嘅顏色。但係其實大家係可以根據翻你嘅髮色啊，或者你中意嘅妝容風格去揀翻你嘅顏色，就唔一定跟我嘅。而呢支眉 gel 我覺得佢正就正在，首先佢掃頭咧係我覺得大細適中，唔會好大，唔會好細，所以變咗你掃你條眉嗰陣咧，唔會好容易掃出界啦，亦都唔會話要來回掃好多下先可以叫做定到妝。佢嘅染眉 gel 咧，我覺得都係質地上幾唔錯㗎，佢唔會太濕，亦都唔會太乾，亦都冇結塊嘅問題出現。佢好平㗎啫，唔知都係幾十蚊一支㗎啫。呢一個都係小資類必備。嚟到眼妝方面咧，我就精挑咗3樣我最常用啦、最中意，冇咗佢我都一定會去買翻嘅 product。首先同大家分享咗眼影先，眼影就係我手上面呢一盒嚟自 Luna Soul 嘅15號眼影啊。我喺之前某一條每月最愛嗰度咧已經同大家分享過㗎啦。咁喺度就再快手同大家分享下佢啦。佢係一個4色眼影，亦都係比較偏啡通嘅顏色。大家會見到有一個米米地色嘅打底色啦，一個啡色同埋2個閃粉嘅顏色。大家唔好睇佢眼影嘅主色咧，好似得2格。咁但係呢一個啡色咧，我覺得都幾萬能同埋幾百搭，搽出嚟粉質都好幼細，髮色都好均勻。只要嗰日係唔想用腦、唔想嘥心機玩任何眼妝咧，就咁用佢已經係可以化到一個好靚、好高級、好精靈、好有神嘅眼妝。而我最中意佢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呢2個閃粉啦。呢2隻閃咧係真係閃得好靚，係閃到出宇宙。大家見唔見到佢嘅閃係做得幾咁靚？而我今日呢個眼妝咧都係用咗佢㗎。大家見到佢啲閃粉上咗眼之後咧，係可以做到一個好立體嘅效果啦，同時做到一個好有神、好精神，一個都幾高級、幾靚嘅妝效。所以呢盒眼影呢個顏色咧係真係喺我雲咁多盒眼影裏邊咧最得我心啊！如果人生只可以擁有一盒眼影咧，一定係非呢一盒莫屬。去到眼線方面咧，別無他選，一定係我最愛嘅眼線液牌子，就係呢一個 D Up 嘅眼線液。D Up 嘅眼線液都係一個日本開架嘅牌子啦，但係佢開架嚟講咧，質素都係非常之高。而佢嘅眼線液咧都係有非常之多顏色俾大家揀㗎。我最常用嘅咧就係手上面呢一個 Brown Black 一個啡黑色，佢畫出嚟嘅線咧，大家可以見到佢係可以畫到一條好幼細嘅線啦。
粗又得，幼又得，而同時間佢顏色出到嚟咧係唔會一笪一笪，係可以好均勻咁出到色，所以變咗你用喺眼嘅時候咧係可以好容易畫到一條好 smooth 啦，唔會一笪一笪嘅眼線。再加上佢呢支筆咧本身係有翻咁上下重量，唔會輕飄飄嘅，所以變咗你畫眼線嘅時候咧係可以更加容易控制到，而佢嘅持久度咧都係非常之一流㗎。大家睇下我畫咗條線喺度啦，咁一捽咧佢都係唔會點樣甩㗎。呢一支眼線咧係我多年嘅最愛，我相信佢都會係我未來幾年嘅最愛嚟㗎啦。哇！咁快就嚟到我最愛嘅胭脂啦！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嘅片都知道我好中意買胭脂，亦都好中意試唔同嘅胭脂啦。但係試嚟試去咧，我覺得我最中意嘅都係粉狀胭脂，因為用粉狀胭脂，我覺得佢需要嘅技巧啦同埋時間都係比較少㗎。而個粉狀胭脂方面咧，我開架同埋專櫃咧都各有一個最愛想推介俾大家。推介咗我開架嘅胭脂最愛先，就係我手上面呢盒嚟自 2AN 嘅02號色。佢呢個係一個雙色胭脂嘅設計，呢一邊會有一個膨脹色，而呢一邊咧就係胭脂嘅主色。平時我覺得無論我着乜嘢衫都好啊，乜嘢場合咧都會經常可以用到呢個顏色，係一個比較百搭嘅顏色。而佢嘅粉質方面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㗎，摸落去非常柔滑，啲粉咧係壓得非常之實，而搽出嚟咧佢顏色係咁樣。而呢盒胭脂正就正在佢嘅粉質好幼細啦，顏色又好靚。平時上面嘅時候咧，係可以做到一個好溶膚嘅效果，唔會有嗰種擺到明係上咗粉狀胭脂嘅效果，而真係可以做到由你皮膚入邊透出嚟白裏透紅嘅效果。所以佢嘅妝感用上嚟係好正㗎。再加上咧佢勁 long lasting，平時翻工我用佢10幾個鐘咧，到夜晚個胭脂咧都仍然喺度。所以我覺得佢呢個開價嘅價錢唔使100蚊咧，買到呢個質素嘅胭脂真係好正。而當中呢個02號色咧係絕對建議大家入手啊！至於專櫃方面嘅最愛咧，就有我手上面呢盒阿瑪尼嘅10號色胭脂啊，打開咗入邊嘅顏色咧就係咁樣。佢呢個顏色咧係做得非常之咁靚，佢係玫瑰色得嚟，但係搽上面咧，佢係會令到你個人係非常之有血氣啦，你嘅妝容係會好靚啦，好有活力，好有精神，好有神采嘅一個胭脂。總括嚟講咧，佢兩個做到嘅妝感都係好靚，持久度都好高，我都好中意用。嚟到呢條片嘅最後咧，就係唇膏嘅部分啦。今年唇膏嘅最愛咧，得一支嘅啫，就係呢支大家都唔陌生嘅 Hourglass 啦。我手上面呢支都仍然係125號 slip 啊，佢打開咗係一個咁樣唇膏狀嘅設計，而搽出嚟大家會見到佢顏色咧係一個好靚好靚嘅玫瑰色，而佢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有光澤，搽上嘴好靚嘅一個 bling bling 嘴效果。搽上嘴咧佢係會有少少豐唇嘅效果，但係佢嘅光澤感啊、上色程度啊、顏色啊，我覺得都係非常之靚。喺第二啲牌子嘅唇膏咧，我暫時未揾到呢一個咁正嘅質地啦，咁靚嘅顏色，搽上嘴有一個我咁中意、咁滿意嘅效果。如果大家係未試過 Hourglass 嘅唇膏咧，絕對推介大家由呢一支呢個顏色試起，買完包保你會好中意。今日呢個年度最愛化妝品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唔知各位觀眾有冇用嗰啲化妝品係你覺得好正，想推介俾我嘅咧？不妨喺下邊留言同我分享下㗎。另外喺度希望大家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如冇意外咧，我之後會再有年度最愛嘅護膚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